我哋返到嚟下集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就出發去最後一站，去大水管嘅位置。咁我哋沿路返出去嘅時候，會去返橋嗰個十字路口嗰個位置。咁我哋轉左呢，就去到而家呢個位置噶啦。咁咧呢個位置都好靚嘅，咁啊周圍影下俾大家睇下啦。過咗橋之後呢，我哋就轉右直去呢，就會去到大水管嘅。跟住我哋呢去完大水管呢，就出返去啦，出返去上水火車站嘅。咁呢，我哋上返去呢個位置嘅時候就轉左，我哋沿住條路直去啦。去到呢個位置，我都影返幅相先，跟住繼續直去，跟住呢就會出返去馬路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入返去單車徑裏邊，單車徑就喺箭嘴嘅位置入去啦。跟住入到去呢，我哋左手邊呢就見到有啲係維修汽車嘅鋪頭。一路直去呢，我哋就會見到有條隧道嘅。咁我哋落咗隧道上返斜之後呢，就轉左去火車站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落咗隧道啦，跟住陣間上返斜就轉左去火車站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左手邊呢就係寶石湖村。咁呢頭先冇食到嘢，冇飲到嘢，唯有呢就喺寶石湖村地下嗰啲茶餐廳度食飯啦，食 lunch 啦，帶咗大家去咗火車站先，跟住陣間先返轉頭再食 lunch。落咗單車，跟住沿住行人道推架單車去火車站啦。咁咧冇幾耐前邊呢就見到係火車站噶啦，前邊呢就係火車站啦。咁呢，但係呢前面就係扶手電梯嚟嘅。如果單車就要行前少少，搭 lift 上啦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帶大家嚟到呢度。多謝收看，歡迎訂閱我哋嘅頻道，讚好片段同埋留言，拜拜。